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中信嘅頻道啊！好耐都冇帶大家出嚟睇別墅啦。咁我哋今期係嚟到中山神灣嘅時代南灣北岸神灣嘅一個正中心位置嘅呢一啲別墅群啊。佢係推出咗一個最新嘅產品啊，雙拼嘅別墅，好似呢啲咧兩棟拼埋一齊，咁佢就係最接近住獨棟嘅嗰種感受嘅啊。而且佢而家嘅賣價咧並唔會太高，400萬起。大家見到流動比較高嘅呢啲別墅咧，就係佢哋嘅疊拼嘅單位。咁嗰啲咧，而家最平一套喺86萬左右啦，100幾萬你就可以擁有屬於自己嘅一個別墅。我相信係好多人嘅夢想嚟嘅。有好多人詬病就話神灣呢度配套唔齊全嚇，但係我哋今日睇嘅呢個南灣北岸，佢位置上嚟講咧係屬於正中心位置嘅。就我哋屋苑行出去呢一條馬路嚇，已經係有成條嘅商業街，咁可以話係一站式就可以解決你基本上所有嘅生活需求嘅嚇。特別係我哋小區售樓部旁邊咧，就會有一個1+1嘅大超市，所以你唔使下下出去都要揸架車出去。講到揸車，而家可以港車北上嘅情況下，其實神灣係有一定嘅優勢嘅。你喺香港出關就只需要半個鐘頭，你就可以到呢一個屋苑啦。咁如果有親戚朋友想過嚟你間屋參觀做客嘅話咧，小區旁邊就會有一個兩地巴士站嘅，都係比較方便嘅。而家班次都比較多。咁另外一個就係而家發展商佢嘅價錢咧係有得傾嘅，你可以去突破佢哋嘅一個底線。因為個市場大家知道啦，咁似呢啲產品本身受眾就唔會太多啊，所以傾嘅空間係好大嘅。OK，咁我哋而家咧就帶大家去單位入邊去參觀下。而家帶大家睇下佢嘅別墅嚇。而家我哋就入到小區嘅別墅群入邊，咁佢所賣嘅別墅產品都有3隻啊。中間呢啲咧就叫做連排嘅別墅，咁我後面咧仲有啲別墅面積細啲嘅，分上疊啊、中疊、下疊。而家中疊就接近都係清盤噶啦，仲有啲下疊嘅單位性價比高啲嘅，基本上160萬就可以入到手。不過我哋今日同大家介紹嘅係佢一個新產品啱推出嚟嘅，就係呢啲連排唔係叫做雙拼嘅別墅啊，即係大家見到啦，呢度係33棟示範單位，佢有01號房、02號房嚇，即係2棟拼埋一齊。咁呢一啲雙拼呢，佢係最高級嘅，因為佢接近係可以做到獨棟嘅嗰種享受，有天有地有花園，而且門口呢個位都係屬於自己嘅。佢係設置咗有2個停車位，不過我哋01號房咧，因為佢喺轉角位，所以佢呢度泊車係冇問題嘅。好似我而家架車泊喺嗰度啦。咁呢邊呢就冇咁規整啊。咁如果你唔想泊車嘅，到時候圍起身咧做一個前花園都冇問題。咁我哋正式嘅呢間屋嘅花園咧，係從呢個側門入到去嘅。佢整體外觀上係用咗米色嘅塗料，咁白色嘅門口，歐式嘅風格去做出嚟嘅，比較有度假 feel 係咪？雙層樓梯上到嚟咧，雙開嘅子母門，大戶人家必備啦。跟住嚟到呢度係我哋飯廳位置，有成片嘅採光面，一個弧形嘅玻璃，非常有格調嘅。係嚟到呢邊咧有個中島台。咁係做咗一個 L 型嘅灶台，廚房嘅採光都非常光猛嚇。咁呢個位出去呢，就係去到我哋花園嘅位置，仲會有一條通道嘅，可以種翻一啲綠植喺度。呢邊呢，佢係搭咗一個玻璃棚，所以非常通透。睇翻個人喜好咯。咁我哋呢間屋呢，佢建築面積係250平，未計贈送㗎嚇。因為別墅咧佢都係毛坯，所以佢改動嘅空間比較大嘅，加上呢啲天上地下啊、花園啊好多贈送面積，所以佢實質用到嘅實用面積肯定喺400平以上啦。大家見到佢個中空廳，佢係唔要上面嗰一層嘅，所以佢成個客廳即係大廳嘅感覺非常通透、非常大氣，空間感非常好嘅。電視機牆咧都係整咗呢啲大理石紋路去做。咁而且佢2樓呢一度咧，大家見到嘅呢個位其實係2樓嘅陽台，佢做咗玻璃封窗，所以啲光係可以從2樓嗰度咧透落嚟到我哋嘅客廳呢度嘅。咁1樓呢度仲會有一間房，佢係做咗興趣房，擺咗部鋼琴喺度。
如果到時候住老人家嘅話，其實呢邊咧間個房間出嚟都係冇問題嘅啊！而且呢間房佢會比較靠近廁所啊，好似呢邊咧就係我哋1樓嘅一個公廁位置，一個3段式嘅廁所喺度，仲會有個偏廳啊！呢個偏廳咧佢係設置成茶室飲茶嘅地方，咁三面透光嘅3面玻璃窗，好舒服喺呢個位。出到嚟咧就係花園位置嗱，咁因為佢係示範單位啦，佢肯定攞啲最好嘅。我哋呢一套雖然係一個轉角位，但係佢係成個別墅群入邊，佢花園面積係最大嘅一間啊，大得滯真係嗱。呢啲位咧做翻個涼亭都冇問題㗎啦。咁別墅嘅花園設計咧，個人有個人嘅偏好嚇。睇下你自己去點樣設計，整翻個園林喺度都冇問題嘅。好似佢就整咗個水池，咁入邊咧係養咗啲金魚嘅，同埋水池嘅流水聲啦，聽起身都係會使成個人咧感覺比較安靜、比較舒適嘅。呢啲叫白噪音，夜晚聽到都容易瞓覺嚇。咁行到呢邊咧，就大家見到。佢呢度係一個天井位，通到去地牢嘅。地牢佢係做咗一個浴缸啦，一個露天嘅浴缸。咁證明到佢其實呢層係加建出嚟嘅。啊，雖然話佢個中空廳咧挖空咗一間房啊，但係佢喺呢個位咧又自己找補翻啦，係嘛？咁其實類似呢啲改動咧，大家到時自己買咗都係可以同物業申報去做嘅，係冇問題嘅，都有好多先例。OK， 而家1樓我哋就睇完啦，去睇下佢嗰個地廊先嚇。我哋負1樓有1層啦，咁我哋1樓呢邊咧係計3層半嘅，加埋就有4層半。呢度佢嘅地廊咧，地下室就做咗一個會合廳，因為地下室咧，佢係相對嚟講比較封閉啲嘅。正常你喺度啊，夜晚宴請啲朋友啊嚟屋企傾嘢啊，都係唔會打擾到屋企人咯。即係你無論係下面唱 K 飲酒，上面都唔會影響屋企人正常休息嘅。有個紅酒櫃有個吧台。咁嗰邊咧係一啲收藏櫃。跟住樓梯底下呢啲位都係利用起身嚇，佢係做咗一個收納間，呢度擺翻我哋日常嗰啲清潔用品，間屋就整潔啲。呢度可以做翻啲收藏櫃嘅，呢邊咧都會有啲收納喺度。咁天井嘅位置就係頭先大家見到嘅嗰個露天嘅浴缸啦。浸溫泉嘅非常有度假感覺啊！因為出邊你聽到啲水聲就好舒服，成個人喺度。咁仲會有個桑拿房，蒸完桑拿沖下涼，係嘛？即係人哋嘅度假就係你嘅日常啦。OK， 咁我哋而家上去睇下佢2樓嘅一個情況又係點樣。而家行到1樓啦。轉上去2樓先。每一個樓梯口咧都會有啲採光窗。2樓咧其實有2間房嚇。如果我唔講，你可能以為係1間房。其實呢度有個門嘅，一陣我哋就入去。嗱。呢度係王子房啦，咁我哋公子住喺呢度，採光非常好嘅，因為我哋而家係唔開燈嘅，我哋而家冇開燈。其實1樓嗰度都正常都可以唔開燈，只不過為咗大家睇起身更加靚啲啦。咁有個套間啊，有個衣帽間喺度。OK， 頭先同大家講嘅呢度。有另外一個呢啲叫隱形門啦，另有玄機嚇，一打開
就係我哋公主房啦。如果你有2個細路仔，公主就住呢邊啦，公子就住嗰邊嚇。咁佢都係一個套間嘅設置，套房。粉色牆夾佢呢張床啲細路仔住喺度真係幸福啦。學習台，出到嚟呢度就係陽台啦。嗱，呢啲先叫陽台啊嘛。我哋頭先嚟得早嘅時候啲太陽光係直接會灑喺成個陽台上面嘅。哇！你諗下，你坐喺度飲杯咖啡，睇下啲遠景聽下啲流水聲，真係好愜意、好舒服嘅。隔離咧係另外一個小區嚟嘅，但係咧佢離我哋嘅距離咧比較遠啲，所以喺呢度望出去嘅感覺就特別好OK， 我哋而家上3樓，咁其實3樓就屬於係主人休息嘅地方啦。大家睇到另有玄機啦，因為咧佢呢度佢係做咗一個門嚟嘅。正常如果你呢個門關上去嘅話，睇到就係呢個效果。即係外人到呢個位咧，佢係唔會睇到入邊嘅情況嘅。咁主人關咗呢個門，就有自己獨立嘅一個空間喺呢一度，係啦，完全同間屋獨立出嚟嘅，所以個設計都非常好嚇。呢度咧係主人房，隔離係衣帽間。咁我哋先從呢度睇。呢度擺翻2米嘅大床，係一啲問題都冇嘅。同埋旁邊嘅話，仲可以再擺多張梳化，成片嘅一個落地採光，望出去咧係小區遠景。行翻到旁邊咧就係廁所，咁有2個星盆嘅，男主人同女主人，一人用1個。個廁所真係好大，我講嘢都有回聲嘅。係啦，大家感受下呢個空間。就單講佢呢個企缸個位咧，就已經相當於人哋即係啲供需房嘅一個廁所咁大㗎啦。出到嚟馬桶係擺呢邊嘅，隔離仲擺到個浴缸，而且過道咧都係非常闊落。嚟到呢邊衣帽間，呢邊係成排衣櫃啦，呢邊就有2排衣櫃嘅。男女主人，你幾多衫你都可以擺到嘅。咁中間係一個梳妝台嘅位置。女主人咧就坐喺度，跟住係好光猛嘅，每日喺度化妝咧，心情都非常亮麗。因為我講咗有3層半啊嘛，咁多個半層咧，即係我哋嘅頂層嘅位置，有條旋轉嘅樓梯上去嘅。咁佢多嘅呢半層咧，即係上面個位佢就封咗玻璃窗。喺呢度咧可以望到成個小區呢啲別墅群，非常有度假 feel。而且咧佢咁樣做又可以解決一個問題因為大家知道正常嚟講頂樓佢係比較熱啲嘅。咁因為多咗啲半層咧，你喺上面你去做翻一啲隔熱嘅措施，去搭啲棚咁即係到夏天就算非常熱嘅時候咧，你多咗層隔熱，你個頂樓呢度咧主人房就唔會咁曬嘅，非常好嘅，解決咗呢個問題。OK， 行翻呢條旋轉樓梯，睇下個多嘅半層，其實就係我哋天台嘅位置啦，就喺呢度啦。我行到上嚟呢邊咧，你就可以感覺到呢個樓板係比較熱嘅所以佢呢個挑高係真係好有講法嘅。呢度有一個趟門，天台其實就唔大嘅，因為佢有一部分嘅面積咧係做咗個玻璃棚嘅，就喺嗰邊係啦，嗰邊其實都係天台位置嘅。OK， 咁今期我哋就睇到呢度啦。大家對呢啲別墅如果有興趣嘅，就可以 call 一 call我哋下期繼續去睇樓。拜拜。